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我就重新拍4條繩織法嘅 video 啦。咁咧我就會集中喺織法嗰部分嘅。咁咧今次我就會做得慢啲啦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睇得清楚嘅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其他資料啦，例如馬扣用啲咩 size 啊，或者龍蝦扣要幾多啊嗰啲咧，咁你可以睇翻我 channel 嘅手繩 talk 嘅。咁嗰度就會有詳細啲嘅講解啦。咁咧，如果想同我買材料咧，就可以睇翻下面嘅 info box 啦。咁下面就會有詳情噶啦。咁我今次咧就會教大家織箭嘴紋啦，同埋一個斜紋嘅。咁咧如果想突出呢兩個嘅 pattern 嘅話咧，咁我咧就會建議大家係咁樣排嘅。咁可能有啲人咧就會有第二啲嘅排法啦，但係用我呢一個方法嘅話咧，咁就其實成條手繩由頭到尾咧都係呢一個 pattern 嘅。但係用第二啲咧就未必會咁樣啦。而家咧我就固定咗呢4條繩咧喺個枱頭度噶啦。咁咧好簡單啫，咁你淨係揾膠紙咁樣貼實佢得噶啦。咁我就建議貼多幾張啦，因為如果你大力扯嘅時候，咁可能佢會跌出嚟啦。咁貼多啲就安全啲啦。咁而家咧就織箭嘴紋先啦。首先將4條繩分做兩邊啦。將側邊兩條，即係呢個紅色啦，就放喺中間。咁你左邊開始又得，右邊開始都得，冇問題嘅。咁我就習慣喺右邊開始先啦，放喺中間啦。咁當另外一邊放喺中間嘅時候呢，就搭住，重複啦，側邊放中間啦，放喺中間，放喺中間，之後搭住。放喺中間，放喺中間，搭住。藍色呢一條放喺中間啦，另外一條藍色搭住中間嗰條藍色。咁咧，其實而家咧已經見到呢個 pattern 出咗嚟噶啦。咁又係將側邊放喺中間，側邊放喺中間咁樣重複。如果你想摸上手嘅時候呢，舒服啲啦，結實啲嘅話呢，咁我就建議你呢，每一下都扯得實啲啦。個編排嘅時候密啲嘅時候呢，呢個 friction 就會增加啦，係啦。咁然後咁你摸上手都會舒服啲嘅。咁有啲人中意鬆啦，都冇問題嘅。當織到差唔多嘅時候呢，咁就剪走個繩尾啦，然後就用另外一個馬扣夾起佢嘅。呢個就係一個非常之簡單嘅箭嘴紋啦，一個好基本嘅織法啦。第二個織法呢，都係4條繩，都係同一個嘅排法嘅。咁呢就係斜紋啦，又係分做兩邊啦，分做兩邊兩個 individual。呢邊係右邊嗰條啦，呢條都係右邊嗰條嚟嘅。將右邊搭去左邊。呢邊一樣啦，右邊搭去左邊。當中間呢兩條繩呢，同一隻色嘅時候呢，交叉，右邊放左邊，右邊放左邊，中間交叉，右面放喺左邊，右面放喺左邊。交叉，右面放左邊，右面放左邊，交叉。咁呢又係不斷咁樣重複呢個步驟啦。咁樣呢，已經完成咗一個斜紋嘅織法噶啦。咁你見到中間嗰一粒，即係呢一粒呢啲啦，中間呢一粒呢啲呢，喺你織完嘅時候呢，可能係會凹住入去嘅。
咁咧凹咗入去嗰一邊咧就會係反面啦，咁正面咧就係另外一邊啦。正面咧你會見到全部凸翻起晒啦，呢個咧就係正面啦。